大家好，歡迎嚟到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我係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嘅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咧係2014年嘅3月5號嘅。咁我哋一個免費服務啦，就使用我嘅方法咧去分析股票同埋股市嘅。希望咧提供呢個服務咧就回饋社會啦。咁我哋嗰個分析咧就同主流傳媒你哋見到嘅分析咧係好唔同下嘅。咁呢啲我哋嘅宗旨啦，咁股票推介回報股市預言回報都喺度嘅啦。咁我哋有 blog Facebook page 啦。咁今日主題咧就係呢個80% 機會咧，恒生指數咧會去到25,471點，敗呢個3月嘅尾嘅，今年嘅3月嘅尾。咁講之前咧就呢個就係我哋嘅免責聲明，完整嘅免責聲明。咁我哋 term of service 咧，你需要睇晒我哋整個嘅免責聲明。如果唔係咧，就唔應該使用我哋服務嘅。好啦，咁我哋繼續part 2呢個恒生指數80% 機會去到25,471點，敗呢個今個月尾啦。咁嚟講就講晒啲 conclusion 嘅啦嚇，咁都係啦，即係最差都即係咁樣啦嚇。咁首先個理據啦，咁理據點解咧？就因為咧，首先就而家嗰個 P/E 即係個估值係好低咯，而且嗰個dividend yield 又係好吸引嘅。咁而家咧恒生指數就有10.82個倍嘅 P/E 啦，同埋3.4% 嘅 dividend yield 嘅。直到呢個3月4號啦，咁係 analyst 提供㗎啦。咁嚟講咧，就其實係非常吸引嘅數字嚟嘅。咁特別係對一啲大嘅一啲嘅退休基金啦，同埋一啲嘅互惠基金咧，都係非常吸引嘅數字。咁所以最近你見到即係譬如大陸股市都跌咗唔少啦。咁但係我哋港股咧都係唔係跌得太多，其實係跌得即係唔係咁跌咯，基本上。咁就其實基本上因為咧點解冇乜點跌咧？因為呢啲咁嘅大嘅退休基金互惠基金咧就買緊個恒生指數咯，買緊我哋呢啲股票咯。咁所以嚟講咧就，既然佢哋買啦，咁所以就亦都係咁低咧，咁所以我哋嘅股市咧就只係會向上咯，因為佢哋買咁貨市即係買咗咁就咩拱咗上去咁樣噶啦，會係。咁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唔好意思。咁第二個原因咧就因為嗰個2000點啦，就係我哋上證綜合指數嘅2000點啊，就係恒生唔係就係中國政府嘅底線嚟嘅。咁嚟講咧，就始終嗰個股市因為股市係一個所有嘅企業嘅集資嘅平台啦。咁所以對一個整個經濟嚟講咧，個股市都係有一個舉足輕重嘅影響嘅。咁所以咧，中國政府都唔會俾個股市跌得太過離譜嘅。咁而2000點咧，就係點解係中國個政府嘅底線咧？其實都係見到咧，就大概半年前度咧，就有一次咪恒生指數跌到去19000幾點嘅時候咧，大陸股市又係大跌嘅咧。咁去到好似1900唔知幾多點樣嘅嗰個上證綜合指數。咁呢啲大跌嘅時候咧，就見到中國人民銀行咧就狂買貨啊！咁就買咗分別使用佢一啲嘅譬如呢度啦，high 咗嗰個大型嘅保險公司同埋咧就其他嘅一啲嘅相關嘅人士，即係某啲嘅機構啦就去買其實佢哋嗰日咧，中國政府係買咗好多 ETF 嘅，咁穩住個股市咯。咁所以嚟講，所以睇到咧嗰個2000點上證指數嘅2000點咧，就係中國政府嘅底線嚟嘅。咁我亦都係全世界唯一
嘅人啦喺呢個至低限度喺呢個媒體裏邊啦係預測到嗰個上證綜合指數嗰個底線咧就係1870點嘅。咁我2個月前咧，即係去到呢個點數之前嗰2個月咧，就已經預言咗係個底部就係1870點嘅啦。咁所以係咯，咁所以你中國政府拱住個大陸個股市咧，咁令到即係恒生指數都唔會點跌啦。咁加上大家又喺度買，咁就會升咯。咁另外第3個 point 咧就係嗰個其實喺嗰個歷史上嘅逢親呢個人民大會即係同埋呢個政協會啦係即係開嘅時候啦，呢兩會啦，所謂兩會啦，開嘅時候咧，咁都恒生指數啦，都會係有啲少少調整嘅。咁但係 after 呢兩會過之後咧，恒生指數咧通常都係升嘅。咁所以呢個都有個歷史嘅以前都係發生嘅嘢。而家都好，今次兩會都好有機會同樣係發生同一件事啦。咁點解升咧？咁佢基本上就係有啲政策出台，係有利嗰個股市同埋嗰個經濟咯，中國經濟咯。係啦，咁第4個 point 咧就正如我所講啦，咁就係嗰個中國政府就睇到就應該就唔會減息或者減存款準備金。咁但係咧就會有一啲 fiscal policy， 而呢啲 fiscal policy 咧係相對嚟係幾有 impact 嘅，即係幾重量嘅嚇，幾有即係比較有份量嘅fiscal policy 咧就出台咧，就去刺激個中國個經濟嘅。咁嚟講咧，其實中國嗰個經濟咧，唔好意思，中國經濟咧，其實呢2個月咧都係唔好嘅，而且係向下個趨勢嚟嘅。因為睇緊最近咧3月3號嗰個匯豐個 PMI 啊，中值啊48.5嘅，咁48.5咧係低過嗰個盛衰分界線啦。咁48.5咧就係 contraction 嚟嘅，即係收縮緊嘅。咁所以而1月份嗰個匯豐個 PMI 嘅數字咧，都係high 到49點唔知7定49點幾嘅嚇，都係跌低過50嘅。咁已經連續2個月咧就即係喺 contraction 裏邊嘅啦。咁嚟講咧，咁其實一路向下嘅趨勢咯，中國嘅經濟。咁咧咁所以其實因為之前李克強啦就講過話保七啦，上年講過話保七嘅。咁嚟講咧，我覺得佢真係講個嘢咧，佢係真係諗住係咁做，係真係保七咯。咁所以咧，因為咁樣咧，我就見到應該有啲 fiscal policy 咧就會出台㗎啦。咁就去穩住個中國經濟啦嚇，至低限度個 PMI 都要維持翻喺50或者以上啦嚇，盛衰分界線之上啦嚇。咁另外咧都係另外一樣嘢都係講咧，就因為咧就而家好多個藍籌公司啊，個業績咧都會喺3月份咧好多都會即係發出佢哋嘅業績報告㗎啦。咁呢個我下一 part 再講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就有 part 3呢個股市預言嘅視頻嘅。多謝大家。